今集會同大家一齊入住性價比最高嘅5星級酒店，睇下呢度嘅私家花園有幾咁正，仲會去到孔廟感受一下儒家嘅文化氣息。當然唔少得品嘗呢度獨家嘅孔府宴啦。今日帶大家嚟到孔子之鄉山東嘅曲阜，入住一間將現代奢華同埋孔子文化完美結合嘅酒店——曲阜萬豪酒店。睇到大堂嘅呢一座樹下問道嘅雕塑，已經開始感受到儒家美學嘅意境啦。古色古香嘅設計令到成間酒店都充滿咗古典嘅韻味。設計師好巧妙咁將儒家嘅文化元素融入咗喺每一處嘅細節，簡直就係令我哋感受到好似享受緊一場沉浸式嘅文化盛宴啦。酒店嘅格局係採用庭園式嘅建築，樓高2層，客房係4合院式嘅格局。酒店嘅衣帽間非常之闊落啊，可以擺到2個篋喎，足夠容納2個人同時喺度整理行李都冇問題嘅。曲阜嘅萬豪亦都係採用乾濕分離嘅設計，而且佢嘅廁所仲有獨立嘅磨砂門，私隱度十足。佢可以講得上係最抵住嘅萬豪酒店啦，因為只需要幾百蚊，你就可以入住5星級嘅酒店，仲包埋早餐添，係咪好抵呢？我哋今次入住嘅呢，就係48平方米嘅庭院房，咁佢嘅位置就係1樓，係會有自己嘅私家花園嘅。呢度嘅面積一啲都唔細，而且自成一角，坐喺呢度睇下書、嘆下茶，真係人生一大享受啦！大家見到嘅呢啲古書啊、擺設呢，都可以感受到房間嘅佈置真係別具心思噶。房間都係貫徹翻萬豪嘅低調奢華嘅風格，除咗有茶啦，咁亦都係有咖啡機同埋有 capsule 嘅。今日嘅 lunch 我哋就嚟到酒店附近嘅周園孔府宴啦。呢間酒店雖然都係隸屬喺酒店嘅旗下，不過呢就唔喺酒店裏邊嘅，所以要行幾分鐘。餐廳嘅設計呼應翻酒店嘅風格，既有中式嘅古典韻味，亦都有現代嘅舒適元素。坐喺呢度用餐，除咗可以享用美食，亦都可以欣賞到窗外嘅靚景，真係雙重享受啦。我哋今次點嘅亦都係2人套餐，首先上菜嘅就係2個冷盤、蔬菜沙律同埋鹵湯醬牛肉。將牛肉切片，再加入洋蔥同埋芫茜，做咗啲簡單嘅調味，口感清新。尼山辣子雞，辣到適中，可以話辣中帶香。雞肉已經斬件去骨，食起嚟啖啖肉，鮮嫩多汁，啱晒餸飯。孔府一品鮑魚中，大大隻鮑魚配搭上菇類一齊去清燉，清淡鮮味。金錢雞托喺呢度同大家介紹翻啦，佢其實就係芝麻炸雞肉，將雞肉鬆同啲腰果芝麻一齊炸，食落嚟就係脆口得嚟，唔會太油膩嘅。孔府秋醬黃牛肉就係呢度嘅招牌菜。佢並唔係將成塊嘅牛肉攞嚟煎，而係將佢處理成為好細好細嘅牛肉絲，煎起嚟外脆內嫩，結合咗甜酸麻辣，裏面仲加入咗一啲嘅花生碎同埋海苔，食落去好有層次感。孔府燒雙冬，簡單嚟講就係將2種嘅菇類切絲攞嚟炆嘅，咁食落去比較鹹。套餐仲包含咗周園昌鍋麵同埋傳統點心，都唔錯嘅。今餐最好食嘅就係呢個1品鮑魚盅同埋秋醬黃牛肉 ，like。今次呢個套餐價值388蚊，大家又覺得抵唔抵呢？歡迎留言話我知。行出酒店只係需要幾分鐘就會到達孔廟，真係非常方便。喺呢條石板街上邊漫步，感受到一份獨特嘅古樸同埋寧靜。孔府、孔廟、孔林，統稱曲阜3孔，係中國歷代紀念孔子朝聖嘅地方，亦都係1994年被聯合國列入咗世界遺產名錄。穿過萬人工場之後，
好快就會見到呢一座金星玉振坊。金星玉振嘅寓意就係儒家思想集合咗古代聖賢之大成，就好似一篇完美嘅樂章咁樣。孔廟嘅建築群可以稱得上係規模宏大，佢同北京嘅故宮以及承德避暑山莊都並列為中國嘅3大古建築群。孔廟由南至北長1300幾米，由東到西呢就有150幾米闊，佔地14萬平方米，採取3路佈局，9進院落。佢左右嘅對正排列呢，係完全將建築物貫穿喺同一條嘅中軸線上面嘅。弘道門始建於明朝洪武10年，佢就係當時孔廟嘅大門啦。喺呢度嘅每一道門都具有歷史嘅韻味。沿途我哋見到路上都種咗好多嘅柏樹，佢哋同呢啲嘅古老建築互相映襯，相得益彰。喺呢度我哋就真正體驗到古木參天、鬱鬱蔥蔥係點樣嘅意境啦。經過咗頭先嘅弘道門、大中門，跟住我哋就嚟到同文門啦。具有超過2500年歷史嘅孔廟，佢唔單止經歷咗無數朝代嘅更替，亦都見證咗文化嘅傳承。跟住我哋會嚟到祭祀孔子嘅時候所採用嘅主要入口大城門。嚟到呢度當然就冇錯過石柱上面嘅雲龍啦。喺古時，一般嘅老百姓係唔可以用龍嚟到做裝飾噶，所以就睇得出孔子喺當年嘅地位有幾咁崇高啦。嚟到杏壇呢度就係相傳孔子當年講學嘅地方啦。杏壇係儒家文化嘅發源地，三人行必有我師，見賢思齊。當年喺杏樹底下，孔子就同佢嘅學生講咗好多充滿哲理嘅對話，即使到咗今時今日，對我哋都仍然有住好深刻嘅影響。孔廟呢度嘅石林石碑保存咗大量喺明清時期嘅進士提名碑，記錄咗古代科舉考試嘅輝煌歷史。無論喺年代嘅跨度、數量，甚至乎係歷史價值、藝術價值嚟講，佢都可以同西安嘅碑林相媲美噶。難怪會被譽為4大碑林之一啦。今日我哋就嚟到香格里拉酒店嘅香宮餐廳食晚飯啦。入到嚟見到鋪咗大理石嘅地板同埋華麗嘅水晶燈，感覺上富麗堂皇、華麗大方。今次我哋亦都係揀咗一個套餐，先嚟一碗孔門嶺湯，睇得到佢用咗幾次紅棗同埋雞煲出嚟嘅老火湯，夠晒火候喎。聖府香酥雞就係我哋平時食嘅炸子雞啦，雞皮炸到金黃香脆，嗱，聽得出咁脆噶，食落呢肉質鮮嫩，都幾好食嘅。和合之美就係蝦仁炒豆啦，食落去比較淡口，冇乜味道嘅。紅湯孔門豆腐簡單嚟講就係豆腐湯，佢將煙熏過嘅豆腐加入冬菇同埋臘肉嚟到熬湯，呢個湯底比較濃。咁豆腐嚟講呢，外邊焦香，裏邊比較嫩滑，值得一試嘅。套餐仲包含咗一個魚鴨翡翠麵、點心雙拼同埋呢個絲禮銀杏，將原隻嘅雪梨挖空咗佢嘅核同埋心，然後呢，中間放入咗一啲嘅銀杏用嚟清燉，可以選擇凍食或者熱食，食落清爽得嚟微甜。今餐最好食嘅就係呢個絲禮銀杏同埋聖府香酥雞。Like 今日呢個3餸1湯嘅套餐就價值258蚊嘅，大家覺得抵唔抵呢？歡迎留言話我知。食咗晚飯之後，時間仲好早喎，咁我哋就返到酒店散步啦。一入到門口，已經俾濃厚嘅文化氣息包圍住啦。酒店大堂嘅雕刻同埋雕塑滲透住儒家美學嘅精髓。睇返大堂呢一個雕塑，就令我回想起今日下晝去過嘅杏壇，感受到儒家文化嘅博大精深。
酒店設計嘅特色係將儒家文化嘅元素巧妙精心咁融入喺每一個細節。喺夜空底下欣賞古城嘅景色，喺庭院裏面感受曲阜獨有嘅寧靜。呢一刻令我好似置身咗喺一幅山水畫當中。呢個時候坐喺私家花園嘆翻杯，係咪好 chill 呢？今集嘅節目就到呢度啦，下一集仲有更加多精彩嘅內容㗎，歡迎大家訂閱、點讚、分享。今集會同大家嚟睇下早餐有啲乜嘢好嘢食，仲會去到孔林、孔府去感受呢一座古城嘅歷史文化底蘊，仲會同大家一齊嚟欣賞一場精彩嘅免費燈光 show。今朝就係俾呢度柔和溫暖嘅陽光叫醒嘅，朝頭早坐喺呢度曬下太陽，真係唔錯喎。喺呢度感受到一種家嘅感覺，而且仲感覺到特別嘅寧靜添。跟住我哋就去食早餐啦。除咗常見嘅麵包之外，呢度仲有窩夫同埋麵包布甸。西式早餐方面都係例牌嘅薯餅、腸仔、煙肉呢啲啦。咁冷盤就有驚喜啦，呢度有涼拌魚皮、冬筍，仲有豆腐皮同埋滷水花生添。咁旁邊仲有啲芝士啊、沙律、新鮮嘅生果同埋穀類早餐咁啦。呢度嘅便當除咗有麵，亦都有提供雲吞嘅。呢度個麵亦都可以揀清湯啦，或者加入呢個雞蛋番茄湯，甚至係牛肉湯添。喺呢度見到曲阜糊粥係啲乜嘢嚟嘅呢？佢就係用小米同埋黃豆煮成嘅粥，望落去就好似豆漿咁樣，可以加埋牛肉同埋羊肉一齊食嘅。咁都未算啊，我覺得最特別嘅係呢度嘅早餐竟然有羊肉湯飲喎。萬豪嘅早餐令我最欣賞嘅係佢哋呢度呢係會提供好多本地特色嘅食物嘅，好似呢個曲阜煎餅咁啦。嘅餅皮呢係混合咗五穀同埋小麥煎出嚟嘅，佢呢就好似紙咁薄，但係一啲都唔油喎。裏面呢就用咗啲花生碎同埋芝麻做餡，再加咗啲蔥花，食落去鹹鹹香香咁樣，又健康又飽肚，真係好特別喎。跟住仲有呢個餡湯，佢就係用牛骨或者羊骨嚟熬湯，然後再加雞肉絲啊、蛋花打個芡，飲落就好似雞絲翅咁啦。嗱，你冇睇錯啊，早餐仲有海鮮粥食添，係咪好豐富呢？食咗早餐，我哋就開始呢一次穿越千年嘅奇妙之旅啦。行下行下就見到呢啲傳統嘅馬車，真係好有古城嘅風味喎。雖然好似有啲殘忍，不過呢一啲嘅馬車已經買少見少啦，咁難得，咁就坐一次啦。聽住馬蹄聲，欣賞呢個古城嘅景色，好似坐咗時光機咁樣喎。以前嘅馬車就係皇室貴族專屬嘅交通工具，到咗而家，平民百姓都可以攞佢嚟做我哋旅遊觀光嘅交通工具，都幾有趣喎。見到呢座城牆，就代表我哋嘅目的地越來越近啦。孔林，佢唔單止係孔家嘅墓地，佢亦都好似一本活生生嘅家族歷史書，承載住千年傳承落嚟嘅文化。孔林，佢嘅原名呢，就係字聖林。呢度係孔子同埋佢哋家族嘅專用墓地，亦都係時間上歷時最耐、面積最大嘅氏族墓地。裏面嘅墓冢已經超過咗有10萬座啦。我哋選擇坐電瓶車入去，咁就可以慳翻啲腳骨力。咁大約就係每人20。呢度大大小小嘅墓碑我就冇影低啦。咁講下歷史啦。當年孔子死後，佢嘅徒弟子貢為咗悼念師父，就喺呢一度守墓守咗3年。
後人為咗紀念呢件事呢，就起咗子貢勞務處啦。下一站我哋就嚟到有住天下第一家呢個美譽嘅孔府啦。呢度係孔子嫡系子孫世世代代居住嘅府邸。一入到嚟就聽到呢啲敲鑼打鼓嘅音樂聲，真係好有氣氛啊！孔府最初建於宋金時期，去到1377年先至喺現址興建嘅。咁經歷過多次嘅重修同埋擴建，逐漸就形成咗而家我哋所見到嘅規模啦。喺踏入孔府第二道大門重光門嘅呢個門樓上面，就有恩賜重光呢塊牌匾啦，係當年明世宗朱厚熜所頒嘅。呢度最特別嘅地方就係佢將官衙同埋住宅合二為一，所以喺呢度我哋會見到有4個衙門。當年嘅衍聖公就喺呢度宣讀聖旨、接見官員或者審理一啲重大案件噶。喺孔府內宅見到呢一幅嘅壁畫，上邊呢一隻就係貪財嘅動物。雖然佢得到好多嘅財寶，但係佢一啲都唔滿足，仲想將太陽吞埋落肚，最後就落得焚身大海嘅下場啦。呢度警惕我哋要建立正確嘅道德觀同埋明理觀，千祈唔好貪婪。喺孔廟行出嚟冇幾耐，就會返到嚟半壁街嘅孔廟西院。如果喺秋天嚟到呢度，見到所有嘅樹葉都變晒金黃色，喺呢條古樸嘅街道上邊行，應該仲加靚。話咁快，我哋就返到酒店啦。我哋而家唞一唞先，今晚就會出嚟萬人工場呢度睇表演啦。萬人工場原名養成門，喺明代嘅時候呢，佢係曲阜城嘅正南門。而家我哋所見到呢4個字呢，就係清朝時候嘅乾隆皇帝，佢嚟到曲阜祭祀孔子，為咗表達佢對孔子嘅敬仰呢，親筆題書所寫嘅。喺呢度每朝8點鐘都有開城儀式嘅表演，夜晚7點半、8點、8點半呢，就有呢一個光影 show。大哉孔子！萬人工場呢個名原來同子貢都好有關係嘅喎。論語記載，當時嘅魯大夫孫叔武同子貢講，佢嘅學問比孔子仲要高。子貢聽咗之後就同佢講咗個比喻啦。如果話人嘅學問好似一道工場咁呢，咁你只要一趷高腳就睇得晒我呢埲牆裏邊嘅嘢啦。而孔子老師呢埲牆呢，就有幾人咁高。如果你唔推開門嘅話，你絕對想象唔到裏邊有幾咁宏偉噶。而後來就有人將佢改名為萬人工場，表達出孔子嘅學問有幾咁博大精深。透過呢個表演，我哋更加可以認識到孔子點樣由少年嘅時候已經開始潛心學禮，以至喺後期喺杏壇講學，成為至聖先師嘅人生經歷。喺呢度用萬人工場作為佢哋嘅舞台，將孔子嘅生平事跡、儒家文化都生動咁樣呈現喺我哋嘅眼前。精彩嘅表演配搭住悠揚嘅古典音樂，令到城牆上嘅呢啲經典語句更加震撼人心。今集嘅節目就到呢度啦，下一集仲有更加多精彩嘅內容㗎。歡迎大家訂閱、點讚、分享。